嗱，今日咧我又嚟去訪問林國璋牧師，其實係下集嚟嘅。咁咧就要問佢一個問題啊，因為咧佢有一本書就係關於佢嘅，就寫咧就係傻牧師，就係橋底10年啊。傻牧師點嚟嘅咧？點解會有人叫你做傻牧師咧？嗱，其實咧就我都唔知嘅嚇，因為之前啲人咧，我哋香港好中意標籤啊嘛嚇。咁我喺橋底每個禮拜同佢哋瞓一晚，咁於是我個花名咪叫瞓街牧師啦嚇。咁同佢啲露宿者係啦，咁佢哋就叫我瞓街牧師嚇。我太太咧係越南人嚟嘅嚇，咁咧佢就發覺嗰啲越南人咧，即係橋底嗰啲越南人咧，就嗌我呢個名啊，Muksuddin，意思咧就係話廣東話咧就傻牧師。咁其實越南話呢個稱呼係即係我太太嘅理解咧，有啲負面嘅嚇，即係癲癲地嘅嚇，唔係讚賞嚟嘅嚇，即係笑嚟嘅嚇，可能癲癲地呢個牧師。咁後來再了解下啦嚇，咁點解佢哋咁樣叫我咧嚇？佢話：嘿，即係你冇飯食啊，揾阿傻牧師啊嚇！你病啊，冇人帶你睇醫生，揾傻牧師啊嚇！咁我後來知道，咁我都好開心有呢個稱號嘅嚇。咁就即係佢哋甚至有啲人講啦嚇，因為我喺橋底咧10年都同嗰啲露宿者都主持過大概20次喪禮啦嚇。咁有10次係本地人，有10次都係越南嗰個羣體嘅嚇。咁所以佢哋嘅感覺咧，或者佢哋感動嘅地方就係生老病死都佢睇曬你啦嚇。咁嗰度咪好似一個小嘅羣體，一個小嘅社區咁嚇。咁甚至我都試過4次咧，就將佢哋嘅骨灰咧送翻去越南嚇。咁因為咧打俾越南嘅親人咧，咁如果一般人梗係我即刻飛過去辦理喪事，佢哋冇錢啊，即係飛過嚟嘅錢係即係對佢嚟講可能天文數字。咁所以我哋喺香港做完之後咧，咁再將個骨灰咧就帶到翻佢嘅屋企啊。咁當然佢哋好感動嚇，好震撼。咁我每一次去到又有一個探訪嘅機會啦，又接觸佢哋親人啊。咁直至到佢哋落葬啊。咁所以呢個稱呼咧就係越南呢班朋友咧俾我嘅嚇。咁就係呢個傻傻地嘅牧師嚇。咁後來咧我就出版呢本書嘅時候咧，就用呢個名啦嚇，傻牧師。所以當時我開咗個新書發佈會嘅喺間酒樓度。第一道菜咧就係燒鵝啦，邊個話我傻，我就請佢食燒鵝啊！係啦，咁呢本書咧就係記載咗佢喺橋底嘅一啲嘅經驗，咁都係你一啲當日嘅一啲你嘅日記係咪啊？咁將佢輯成咗，就係佢關心露宿者嘅日子當中嘅一啲嘅心得嘅，咁就可以大家有興趣你可以揾呢本書，應該揾到㗎嘛仲。有埋嘅，去書室有埋嘅應該。中信有得賣。中信有得賣。溫哥華。溫哥華仲有，香港冇啦。香港都有。嗱，今日你已經嚟咗加拿大啦，咁住咗喺列治文咧 Richmond 咧喺溫哥華呢個嘅地方，咁你就開設咗一間嘅堂會，就係而家我哋喺呢度嘅訪問呢個地方咧，就叫榮光聯合教會。咁都係啱啱開始咗冇幾耐嘅啫，一年多啲咁上下，9個月，9個月添。講講點解會有呢一個咁樣嘅概念，同埋多數嚟嘅人都係啲咩人咧？咁咧就首先咧好多謝加拿大嘅聯合教會啦。咁佢哋喺多倫多有一個嘅宣教部啦嚇。咁咧就佢哋好想喺列治文地區咧開一個講廣東話嘅啊。咁咧特別希望咧可以接待到喺香港嚟嘅朋友啊。咁當時有人就接觸我啦，即係問我有冇負擔啊，有冇興趣。咁我心諗，即係我冇咩推辭嘅理由啦。第一就香港啊講廣東話，咁就差唔多係我
夢寐以求嘅事啦嚇。咁就所以咧我係舊年7月中到開始叫做上任啦嚇。咁喺呢個地方，咁我諗當時我呢度都有一個上司嘅嚇。咁佢就冇諗我咁快，即係我8月就開始有崇拜啦咁樣嚇。咁即係我可以廣東話叫 hea 下先嘅，企下了解下個環境，做下啲調查點樣搞嚇。咁我當時就我都行咗半個月啦嚇。咁我喺8月開始崇拜啦嚇。咁我亦當時同宣教部分享咗我嘅理念啦。因為當時佢要求我用一張紙寫晒我嘅構思出嚟嚇。咁我於是用咗一張紙。咁我就覺得一個教會群體咧，最緊要先建立起嚟。咁跟住我哋做其他嘅事情，就基於呢一個群體出發去做。咁所以我哋好快就喺舊年嘅8月開始咗崇拜啊。咁而家我哋9個月啦，8個月啦，咁咧就大概有10零人啦嚇。咁就有啲都係香港嚟嘅朋友啦。咁就有啲係未必係香港嚟嘅嚇，可能係國內嚟其他嚇。因為有一個係唔識廣東話嘅，但係佢就好好每個禮拜都嚟到我哋當中。咁就慢慢啦咁開始有人認識我哋。咁就因為我嘅弱項咧，就其實我唔係幾識宣傳因為我嘅電腦係好弱嘅嚇。咁就咩 Facebook 咩音樂得就得啦。咁咧就賣報紙等等嚇。咁暫時我都未做啲咩宣傳嚇。咁我覺得呢啲都係人搭人啦嚇。咁同埋我覺得你建立咗嗰個我嘅所謂硬件嚇。咁你有咗一個地方，有咗個時間，有咗啲嘢嚇。咁啲人，譬如你知加拿大人都好珍惜即係遠少少佢都唔想嚟，特別我哋呢度山卡拉地方嚇。咁我喺全世界嘅經驗所睇到都係嘅。個教會就唔係喺大街大巷或者山卡拉嚇。咁總之你有啲嘢喺度，人哋咧天腳底都嚟揾到你嘅嚇。首先講一講，真係希望即係如果你會路過呢個地方，甚至住咗喺溫哥華有興趣咧，都可以認識下。雖然呢個地方咧就係真係有少少山卡拉，即係因為咧其實呢個就係列治文嘅漁人碼頭個地方。咁不過咧，如果你嚟旅遊又好或者你嚟移民啦，你會嚟呢個列治文去漁人碼頭咧，就揾林牧師。不妨去對教會咧崇拜。雖然係一個啱啱開始嘅一個信仰群體，但係咧都係有好多值得嘗試嘅部分。我知道你喺音樂上亦都係帶出嗰種即係廣東話詩歌嗰種嘅味道出嚟㗎。咁所以雖然係好似遠咗少少，不過希望即係大家有興趣嚟去體驗一下。